香港有80%以上嘅投資者都係輸錢嘅，原因唔係佢哋貪心，唔係佢哋唔夠專業，亦都唔係因為佢哋唔做功課，真正嘅原因係好無辜嘅，佢哋都係人，人就有弱點噶啦，人係會衝動，有時係會攰，甚至乎咧人係有情緒嘅，而呢啲往往就係投資者做錯決定嘅原因。點樣去解決呢啲問題呢？方法就係利用程式替代人去進行交易啦。程式係冇情緒嘅，亦都唔需要休息。你叫佢做乜，佢就會24小時為你服務，完全克服人類所有嘅投資弱點。我係阿 Wing，我創辦嘅 Forex Forus 自動程式交易學院，學員嘅人數已經超過26,000人。我哋自家研發嘅自動程式交易，亦都獲得12項國際專利，令到我哋嘅學員可以成功咁利用科技去賺錢。嚟緊我哋會有一個5小時嘅入門課程，令到你可以快速咁樣掌握程式交易嘅基礎。我亦都會分享程式交易嘅利潤可以有幾可觀。呢個課程設有人數嘅上限，名額50個，先到先得。如果你想報名嘅話，就立即點擊影片下邊嘅按鈕啦。